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標啊！今朝早收到兩個標友就問我：誒、你帶緊隻紅三色咧，你想仲有冇貨啊？跟住我都話：唔清楚喎，我啱啱瞓醒，咁唔緊要啦。咁我話：我幫你問下啦。咁有個好消息咁話俾嗰兩個朋友聽都要。因為點解咧？話嗰啲仲話有兩三隻喺度，咁但係啦，佢話啦就唔想流標，因為有時驚流咗咧又唔好意思，有時有啲咁流咗姓陳啊、姓黃啊、姓張啊咁有時，流起咗，但係咧轉頭咧抄下抄下咧又抄唔翻喎，又俾咗隻佢，流到亂，有時會亂咗少少，因為有時都比較忙啊，又唔想人哋等咁耐啊嘛，想俾個標客人先，咁所以啦。我嗰兩位朋友都係啦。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個紅三色嘅，咁又覺得真係而家用5980真係好抵買。因為點解咧？一個7750嘅機芯，真係利用呢個價錢咧，真係唔係買得到。所以如果自己中意嘅，咁可以自己行兩步落去利昌度，上咗手睇下隻錶啱唔啱自己先。因為呢隻錶咧。佢都你知啲7750嘅 Chrono 啦，手細嘅朋友都覺得佢大，但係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自己好多時都會咧上咗手先咁你上咗手，你自己戴下去，感覺下隻錶，其實呢隻錶都幾舒服嘅，戴上手咧，佢又唔會話覺得好似好厚啊、好大隻咁樣，中規中矩。但係如果用呢個5980呢個價錢啊，你問我咧，真係冇得輸。成隻錶嘅做工啊，佢嘅撞色咧，一個紅色嘅盤，藍色加埋呢個黑色咧，真係冇得輸。所以變咗咧，上年出咗一排之後咧，停貨停咗成年㗎啦。啱啱早個禮拜咧，佢有翻貨，又翻咗幾廿隻咁好似。10隻定20隻定咁樣啦，我都唔知。咁所以好多人都以為佢買晒。華哥話原來之前有啲留咗嘅，又心急，留起咗。但係原來發覺咧揾唔到嘅時候又俾咗啲人，好似仲有兩三隻喺度咁樣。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啦，唔使驚啊！啱啱利昌開咗冇幾耐，我知道咗又即刻出條片，通知下大家。有興趣嘅，可以落去上下手，揀翻隻紅三色過下呢個聖誕啊！好啦，簡短嘅突發報告講到呢度。因為把聲都開唔到有少少唔舒服。希望大家睇完條片嘅，自己落去利昌啦。好，拜拜。